我身後邊呢棟建築物喺金碧輝煌，係現時泰國曼谷最流行嘅影相打卡店嚟喎，好多人嚟影相打卡㗎。係啊，呢一度係法國品牌嘅一間高級時裝店嚟，咁啊，不過我哋節目會介紹呢啲咁高級嘅時裝嘅咩？呢方面咧，你睇下就知啦。近年泰國曼谷有個奇怪現象，好多歐洲品牌時裝手袋店喺曼谷不斷開分店，唔係話賣嘢咁簡單，仲搞埋餐飲嗰份喎。佢哋有部分嘅餐飲地帶咧，真係唔 book 都冇得你食啊！甚至乎要 book 嘅話咧，分分鐘幾個月先可以 book 得到，真係咁巴閉。究竟裏邊啲嘢超好食定環境超靚呢？呢個真係見仁見智啊！但一般事實咧，呢啲地方真係好難入到去㗎。既然咁難入到去嘅話，咁我就拍俾大家睇啦，等大家睇咗當去咗。呢間法國品牌嘅時裝店咧，環境咁靚，每日都好多人客嚟呢度。但係佢嚟呢度唔係買嘢喎，係嚟食嘢先啱。食嘢冇錯，有間新開嘅咖啡店，好多人嚟幫襯㗎。除咗室內地帶，更加有室外地帶，有呢個園林美景，仲有啲得意嘅白色公仔寵物，俾你影相打卡喎。你中唔中意啊？都中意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有少少白蒙蒙，影相唔靚咯。我反而係中意佢呢個咧，外表金碧輝煌咁樣，喺嗰邊影咧就會靚啦。係啊，即係啱晒貪慕虛榮嘅你啊！關咩事貪慕虛榮啊？講緊影相靚有層次啊！你講緊你自己啊，真啊！嚟呢一度咧，個個咧都會着到好靚，專登咧嚟影相打卡嘅，就好似我哋兩個今日咁樣啦。耶！聰哥啊，你真係叻嘅啫！呢一間咧法國品牌嘅 cafe 咧，其實喺泰國已經開咗1年㗎啦。不過咧，仲係好難 book 位，好多人嚟啊。同埋咧，你可以嚟拍嘢添喎。好多人咧嚟拍嘢咧，申請咧都係被拒絕㗎。你咁樣都約到真係叻。我冇約㗎，我亦都冇申請喎。咁只係我網上 book 位，我 book 埋我啲助手啊，同埋攝影一齊嚟，咁跟住俾錢食一餐，順便影埋。因為我見好多網紅咧都係咁走嚟影，咁你做一個客喺度咁影，又唔阻住人哋，問題又不大嘅。老老實實話，如果真係要約佢咧，就真係好艱難啦。咁同埋我唔係佢嘅熟客、常客啊嘛。咁你話如果為一啲即係公關人士好有名，成身都係佢名牌，咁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我唔係咯，咁所以唔緊要。即係作為一個普通嘅人客，俾錢嚟食影都得嘅。反正咁靚嘅地方，個個都想睇啦，係嘛？哦，咁即係今餐你要自己俾錢㗎咯。其實唔單止今餐，好多時餐我都自己俾錢，不過你唔知咁解啫。咁今餐你估幾多錢咧？2000，差唔多3000匹，係差唔多3000匹，貴過街邊食海南雞飯。但係咧咁嘅環境、咁樣嘅質素，我都願意俾嘅，因為確實靚啊嘛。係啊，同埋你見到牆上邊咁多立體嘅裝飾咧，呢一啲咧全部都係用啲竹片啊、竹條咁樣咧人手紮出嚟嘅，全部都係 handmade 㗎。同埋點解會咁貴咧？皆因呢度嘅糕點咧，全部都係嚟自米芝蓮國際米芝蓮大廚去炮製，咁所以就較為貴啦咁樣。呢間咁有名嘅咖啡店，內與外嘅裝修咧都好花心思，所食嘅嘢更加花心思，連裏邊嘅廁所都好花心思，入對超靚啊！亦都係一個影相打卡嘅好地方。不過大家影相還影相，千祈唔好影到其他人或者阻礙到其他人方便啊！